好啦，已經係朝早8點半，所以咧又要開始新一 day 啦，好倉促咁樣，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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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咁其實咧，我都有啲擔心今日嘅天氣嘅。咁雖然琴晚落過一場雨啦，咁空氣叫乾淨啲，冇咁大塵啦。咁但係到依家咧，都仲係小陰陰咁嘅款啊。希望陣間咧就會有好天氣啦。好啦，跟住我哋嘅第一站咧就係呢個公河瀑布啦。咁公河瀑布係乜春嚟嘅咧？咁話說我哋琴日咧就經過一個公湖啦。咁公湖就係全個加拿大最大嘅一個冰川湖啦。咁一年呢一條河咧就係由嗰個公湖流出嚟條河，就叫公河。咁而呢個位置咧，因為嗰個河流高低落差啦，就係一個好大嘅瀑布。嗱，不得不說咧，今日呢個瀑布嘅水流量都真係幾唔錯。好啦，咁講翻轉頭啦，公河就係因為由公湖流出嚟，所以叫做公河啦。咁公湖又點解叫做公湖咧？明明佢個湖嘅形狀完全唔似一打工，咁就係因為咧，原來以前嘅人咧就會喺公湖附近咧係攞材料咧去製造弓，咁因而得名，係啦。咁所以一個幾得意但係冇用嘅小知識。咁雖然呢個瀑布咧同之前尼加拉瓜大瀑布就冇得比噶啦，但係作為今日行程嘅第一站咧，我覺得都係幾唔錯嘅。好啦，咁跟住落嚟，我哋要去嘅下一個地方咧，就要坐班夫嘅纜車。不得不慨嘆咧，天氣真係可以變得好快，短短一晚咧就由琴日嘅超級靚啦，到變到今日咁樣。咁我哋咧目前就遇上咗睇風景最差嘅情況，其實就唔係陰天，而係大霧。當喺霧入面嘅時候，我哋就咩都睇唔到。好啦，咁如是者咧，我哋終於坐纜車上嚟山頂啦。好彩打卡打得快啫，後面啲霧嚟得超級快，啱啱影完相咧，即刻就霧查查。所以咧，影到靚風景咧，心情即刻好翻晒。嗱，咁我哋落翻嚟之後咧，呢個天氣越見明朗啊，希望我哋嘅今日嘅主角啊，可以喺呢個好好嘅天氣之下呈現俾我哋睇。好啦，咁我哋咧就嚟到呢個 Lewis Lake 嘅 Visitor Centre 啦，咁啊做少少補給啦，同埋咧我哋食咗少少嘢先。咁因為時間安排上有少少調動啦，本身我哋係睇完個湖先至食飯，咁但係依家咧就食咗飯先嘅。咁話說咧，呢一餐其實唔包喺團餐入邊，即係話我哋要自己解決。咁其實個導遊都算唔話得㗎啦。咁因為咧呢個地方睇落去好似好大咁，但係其實食嘅嘢唔多啦，都係得間唔可以堂食 cafe 啦，得麵包鋪咁。所以咧佢另外都幫我哋 arrange 咗一間餐廳啦，雖然要我哋自費啦，咁但係都叫做可以食得舒服啲，食得豐富啲咁樣。咁咧，因為上次已經食咗牛扒，咁所以今次我就揀咗三文魚扒啦。咁你問我呢一餐值唔值30零蚊？梗係唔值啦。不過旅遊區預咗俾佢劏㗎啦，係啦。咁好彩嘅係咩咧？嗰個服務員相比我嗰塊扒係最大塊嘅。咁樣我先鋸翻少少。好啦，咁啊食完個晏晝，我哋就準備去呢個路易斯湖啦。好可惜嘅係咧，依家仲係落緊毛毛雨。咁啊，我個藍天白雲已經冇咗，注定見佢唔到。唔緊要，但係
都係一探呢個究竟。好啦，我哋終於嚟到啦，帶大家睇下個湖嘅顏色先。哇！呢度係咩咧？係翡翠綠，哇，真係好靚啊！哇，好開心啊！後邊啲藍天走咗出嚟啦。所以咧，今日真係好感恩，即係入嚟呢個 Lewis Lake 嘅途中咧，都預料到真係冇藍天冇白雲。哇！但係真係好開心啊，無憾啦！今次真係好靚啊，好開心啊！哇！所以真係好彩，天公造美。我真係諗住搭埋心水咧，我要用 AIP 個藍天上去噶啦。哇，好！咁啊，依家時間都差唔多，我哋要翻返去旅行車度，準備去下一個行程。哇，真係好滿足，哇，好正啊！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要乘勝追擊去下一個湖。呢個湖咧被稱為呢個最值得影相嘅湖，佢就係呢個夢蓮湖。咁咧原因為有山有水，超級大景。咁過到嚟呢個時候咧，嗰個太陽就比頭先大得更加多啦。咁啊，要影更加多靚相翻去先。為咗靚嘅風景咧，我哋就要沿住呢個樓梯級咧，我哋要上一個小山丘。咁喺上面望翻落嚟咧，一定變得好靚噶。冇辦法，要睇靚景咧，係要付出，所以咧要堅持。你收聲！喂，我哋到咗啦！喂，哇，好癲啊！黐線！好，我哋跟住再上高啲。好啊，嗱，趕快影完之後咧，我哋就要落翻山，再喺下面再繼續打卡。哇，好靚啊！我哋要走啦，時間關係冇得唔走啦。我哋趕住要上旅行車。好啦，哇，好靚啊！呢度真係好開心，今日天氣又真係好好。哇，所以今日真係好好彩，睇乜都靚，好天氣。我唔想返工啊，俾我留喺度啊，留耐啲啊！我真係唔想返工啊！即係咧，特別呢個夢蓮湖令到我哋開心嘅係咧，佢唔係全年都開放，佢真係6月1號啱啱先開啦。咁到10月中就會閂嘅。咁所以咧，好好彩，我哋喺呢個期間嚟可以睇到咁靚嘅風景。好啦，跟住我哋坐咗幾個鐘頭車咧，就嚟到一個叫做最後一根釘嘅紀念碑。咁咧，佢係紀念一條太平洋鐵路嘅建成嘅。咁話說咧，呢個太平洋鐵路嘅最後一根釘紀念碑都有一段故事嘅。咁喺1867年嘅時候，加拿大就正式聯邦化啦，咁正式成為一個國家。但係當時嘅 BC 省其實仲未係加拿大政府嘅一部分。咁當然啦，加拿大政府就好想要做 BC 省啦。咁於是咧就同 BC 省進行談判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想象一下喎，BC 省咧就係北美洲嘅西邊，但係加拿大嘅發展重心咧就會喺多倫多啦、蒙特利爾、渥太華等等嘅東邊城市。咁加上 BC 省同埋其他嘅地區咧，仲有落基山脈嘅阻隔，令到來往非常之不方便。咁 BC 省咧就喺談判嘅過程之中提出咗一個非常之嚴苛嘅要求啦，就係話我一定起完一條連接東西兩邊嘅鐵路，我先至會加入你加拿大政府嘅。咁所以咧呢樣嘢都造就咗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嘅，就係 BC 省反而同美國更加親近嘅。咁而終於咧就係經歷咗千辛萬苦啦，喺1885年嘅時候，呢條鐵路終於都起完並且通車啦。咁而加拿大政府咧，亦都喺1985年，亦即係通車之後嘅18年咧，去整咗呢個紀念碑出嚟，去紀念呢樣嘢嘅。咁呢件事其實對於加拿大政府嚟講非常之重要，
咁因為咧鐵路通車就意味住 BC 省正式納入去加拿大政府之中，聯邦統一正式圓滿結束。好啦，咁講到千辛萬苦，究竟係有幾咁千辛萬苦呢？咁話說當時仲係清朝嘅時候啦，大概係光緒帝嘅時期，就有5000個嚟自廣東省嘅清朝嘅人啦，咁就過咗嚟加拿大呢邊幫手起鐵路。當時佢哋嘅人工咧係1蚊嘅美金每一日。咁當然啦，加拿大政府都有出一啲白人幫手起，咁但係佢哋嘅人工咧就係每日3蚊美金。咁所以你會見到呢個係待遇係完全不對等。而好理所當然地，一啲好艱巨嘅工作，要開山劈石好辛苦嘅嘢咧，全部佢哋都拱晒俾呢啲嘅黃種人去做㗎。咁而當呢條鐵路建成嘅時候啦，加拿大都搞咗好多場嘅慶功活動啦，咁但係全部都一律禁止黃種人參加。咁所以加拿大政府其實都係做嗰啲好撲街嘅嘢嘅。咁不過放眼現在啦，呢個 BC 省嘅溫哥華大溫地區同埋基隆亞市嗰邊有如此良好嘅發展咧，其實都係多得呢條鐵路唔少嘅。咁點解嗰啲廣東人面對住咁樣嘅條件，簡直係被人賣豬仔咁嘅款，但係都仲願意過嚟去幫手起鐵路呢？其實都主要真係為咗自己生計啦。眼見過嚟幫手起鐵路，可能就係佢哋生命之中嘅其中一條出路，所以佢哋都迫於無奈，默默接受呢一切。哇！我哋終於都落車啦！我哋終於到咗今晚會留宿嘅一個地方，叫做三文魚灣。咁咧，但係留宿之前要食嗰啲嘢先。哇，好飽啊！呢個中式團餐，哇，好難得啊！我屋企人咧都即係食得好開心。佢話呢排咧食得太多西餐，食得太多牛扒咧食唔落啊。係因為始終都係唔係好慣，係咁食西餐嘅呢個 pattern。我終於食翻中餐咧，有啲啱自己口味嘅嘢落肚，咁就好啦，個都食得飽。咁今日咧咁漫長，我哋去咗咁多景點，要坐咁耐車，終於嚟到我哋呢個旅行團，亦都係我爸爸媽媽同家姐咧過嚟呢個加拿大住嘅最後一晚酒店。好，嚟到呢個旅行團最後嘅一間酒店，間房係咁嘅，都好大間，2張床就喺度啦。哇，出邊個景色好開揚啊！好啦，咁我哋啲行李就放咗喺度啦，呢邊就係廁所啦。嗨，好大塊鏡。好靚嘅浴缸，雖然唔會浸。跟住咧，呢間酒店咧，佢又用呢個室外泳池做主打啦。個導遊好極力推薦喎又。咁咧，所以又係好 repeat 嘅一個 step， 我哋要去游水啦。嗱，咁啊做嘢要爽手，梗係喳喳淋啦。最好嘅係咩咧？依家仲未天黑，咁所以咧，就算係室外泳池都好啦，都仲可以影到好多嘢俾大家睇㗎。睇下，咁啊，難怪佢真係會攞呢個室外泳池做主打，因為真係幾靚個衰嘢。哇！呢個暖水池真係好舒服啊！好啦，咁影完幾張相咧，我要做下一個挑戰啦，就係我要落佢個大池。嗱，呢個池真係好靚，但係咧，佢真係好凍。喂，啊！救命！好凍啊！好凍啊！黐線喎！我仲有1級。哇！真係救命！喂！哇！哇！救命啊！嗱，我覺得咧有一樣嘢我係一定要做嘅，就係要游晒呢個泳池氹氹跨。好，咁接下來嘅時間咧，我就會一剔過啦，然之後跟住我游呢個池啦。
游完水，梗係要浸下暖水浴啦，凍死我啦嗰次。嗱，我覺得健康人生啦，今日嗱又食玩瞓乜都做埋啦，冰水池都游埋啦，唔話得啦啩？我玩得真係好開心，多謝你啊泳池，拜拜啦！好啦，咁又到咗今日分享個人感受嘅時間啦。咁咧今日真係非常之開心啦，亦都非常之感恩啦，係有滿滿嘅收穫。有一種感覺咧令我特別深刻嘅，就係嗰種不期而遇，即係咧無論你嘅旅行係用乜嘢嘅形式去進行都好啦，無論係自由行也好，跟團也好，你說走就走，乜都唔 plan 都好，總會有啲嘢係絕對係會 out of 你 control， 係我哋冇得揀，我哋只能夠在當下接受同埋跟從。但係今日真係非常之幸運。即係我覺得幸運女神係企咗喺我哋呢邊。今朝早我哋遇上陰天，遇上大霧，遇上落雨。對於去旅行睇風景係一個非常之差嘅天氣，因為咩都睇唔到。但係點知坐完纜車上山頂，又影到啲嘢喎，又幾靚喎。喺影完相之後，咦？啲霧先至嚟。咁啊，去到兩個唔同嘅湖啦，由陰天到慢慢開始出太陽啦，有藍天出現啦，到後尾直頭哇啲太陽勁到咧，曬到咧，哇真係好精彩！甚至乎去到呢一個泳池啦，都好開心嘅，有好多嘢完全都係我意想唔到，亦都係我當下控制唔到，但係就咁樣發生咗。呢一個就係享受旅行嘅一個樂趣。即係如果 everything is under your plan 嘅話，其實根本就唔會好玩，總會有啲嘢係要你唔知道，保持嗰種神秘感咧，你先至會發現當刻究竟咁寶貴。當你揾到你想要嘅一啲嘅寶藏，一啲令你快樂嘅事發生咗嘅時候，嗰個珍貴嘅程度先至凸顯到出嚟。好啦，咁呢兩日咁開心，我有冇遺憾呢？絕對有。咁啊，要數嘅話就真係好可惜，我唔能夠喺度放航拍，因為加拿大政府咧係嚴禁喺呢個國家公園度放航拍機，即使佢係細過250g 都唔得嘅。咁當然政府嘅說法就係話要保育呢個大自然啦，保障其他旅客嘅安全啦。咁但係呢個政策咧，亦都令到大家少咗一個獨特嘅角度去欣賞呢個咁美嘅自然風光。我哋真係為呢個政策嘅出現而感到惋惜，因此咧，我要十分感謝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啫，The Archiver of Videos， 好感激佢能夠借出佢嘅航拍嘅 footage 去俾我喺呢段 vlog 片入面使用。咁所以咧喺呢條片段入邊，所有見到關於 Banff 嘅航拍片段咧，都係嚟自呢個 channel 嘅，大家可以多多支持下佢。天色開始黑，我都要早啲休息，好攰啦，今日真係玩得好開心。咁有咩嘢咧？我哋留翻聽日再講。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哋聽日再見，拜拜。What the fuck？ 冇計，呢一個就係俾平團費嘅後果。好啦，食完一個咁差嘅早餐，我哋依家就要開始我哋第4日嘅行程。好啦，咁我哋今日嘅第一個行程咧，就嚟到金路市嘅一個花旗參廠。嗱，咁由於廠房入邊咧係唔俾錄影嘅，咁所以我就冇辦法帶一啲嘅片段俾大家睇。咁但係咧得到職員嘅允許啦，我都可以影少少相咁樣。咁嚟到呢一個廠之後咧，其實我都算係長知識嘅。咁樣咧，話說咧，我哋平時食開好熟悉嘅花旗參啦。咁雖然中國係一個好大嘅產地，但係咧原來佢係嚟自於美國嘅。咁點解花旗參會叫做花旗參呢？咁因為美國嘅國旗花呢碌，咁所以叫花旗國。咁啊，然之後由花旗國產出嘅人參咧，就叫做花旗參啦。咁呢個世界嘅人參咧，主要分咗兩大類。第一類咧就係亞洲參，我哋平時係食韓國嘅高麗參啦，日本嘅東洋參啦，就係屬於亞洲參。咁而我哋熟知嘅花旗參咧，就係屬於北
美洲嘅北美參啦。咁呢個北美參同埋亞洲參有咩分別呢？其實佢哋嘅化學成分係差唔多，但係各種成分嘅比例就唔一樣，所以北美參同埋亞洲參咧對人嘅功效亦都唔一樣嘅。我哋熟知嘅亞洲參，包括係東洋參同埋高麗參咧，主要係補血多啲嘅，咁所以比較燥熱嘅人士咧就唔係好適合食啦。咁因為會長期過量咁食呢個亞洲參咧，係會導致流鼻血嘅。咁仲有啦，臨瞓之前其實都唔係好適合食呢個亞洲參嘅，因為亞洲參佢其中一個好大嘅功效咧就係促進血液循環啦。咁臨瞓之前食就會導致失眠啦。咁但係北美參咧相對嚟講就比較溫和啦，咁所以日日飲嗰啲嘅北美參沖嘅茶，包括花旗參茶啦，其實都唔會太過燥熱啦，咁亦都甚至乎係有真正嘅效果啦。如果係有呢個睡眠唔係咁好嘅情況之下，其實食北美參咧係都可以有所改善嘅。咁我哋成日講北美參，咁究竟 BC 省對於種植呢個北美參有啲乜嘢嘅優勢呢？咁主要有兩大方面嘅。第一呢，就係 BC 省嘅天氣好凍嘅，冬天呢係去到零下30度至零下40度咁樣啦。因為種植人參呢係需要冬眠嘅，咁所以呢，有一個咁寒冷嘅地方呢，就非常之適合啦。第二咧就係 BC 省地大啊，因為咧人參其實種完之後咧，基本上嗰個泥土咧就已經冇晒養分，咁嗰個地方咧我哋就要需要去休息啦嚇，咁我哋呢個叫做輪流耕作啦，或者叫做輪耕啦。咁地大嘅好處就係能夠進行多重嘅輪耕，咁樣咧令到嗰個產量咧唔會因為輪耕呢一個措施咧而去影響到咁多嘅。咁所以 BC 省咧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去生產花旗參嘅地點啦。咁點解溫哥華都喺 BC 省，但係又種唔到呢個花旗參呢？咁嘅原因，溫哥華有個別名叫做 Vancouver， 落雨太多啦，咁泥土太濕咧就會令到呢個花旗參腐爛，咁所以咧就會嚴重影響產量。咁辛苦種完人參啦，咁當然係採集啦、清洗，然之後進行乾燥嘅過程，製成各種嘅產品咧，咁就向大家銷售啦。所以我哋大家都可以享用到呢個咁好嘅花旗參啦。好啦，同大家一齊上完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下一個地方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咧時間嚟到11點半左右啦，咁我哋就嚟到咗一個叫做 Merritt 嘅城市啦。咁我哋其實係冇行程噶啦，之後咁依家最主要都係食埋我哋嗰餐飯，跟住就要起程趕路去溫哥華啦。咁咧啱先都發生咗一啲幾搞笑嘅事情啦。話說我哋頭先一家人咧就同另外兩母女一個家庭搭台喺一齊食呢個中餐。咁樣咧個細路女咧就問我喎：咦，阿哥哥啊，你拎住部相機係咁影嚟影去，你係咪嗰啲主播啊 YouTuber 咁樣啊？雖然我係會將我嘅影片分享去一啲嘅社交平台同埋俾屋企人睇嘅，咁但係我當然話我唔係啦，因為我真係冇嗰個 quality， 我冇咁嘅本事去做。咁樣咧，我又諗翻起啱啱開始嚟呢個旅行嘅時候咧，我阿爸又話：哎呀，你成日影嚟影去咁多嘢，條片咧你又剪到咁長咁樣，你搞咁多做咩啊？你影下相咪算咯。我就同佢講話唔係嘅，呢條片我係一定要整落去。咁好老實講嘅，拍片剪片呢啲咁嘅嘢，吃力不討好。我自己嘅拍攝工具又唔夠專業啦，我自己嘅拍攝技巧又唔到家啦，我嘅剪接又真係一般啦嚇。咁整出嚟嘅製成品，我都唔能夠係話好睇嘅。但係我仍然要堅持去做嘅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屋企人真係老。咁我自己咧都嚟咗溫哥華1年有多啦，其實同屋企人見面嘅時間真係越嚟越少啦，係嘛？見一次就少一次。咁今次好難得啦，屋企人可以坐到咁長途嘅飛機，老遠由香港走過嚟，我哋可以一家團聚，其實真係好感恩。但係下次咧會係幾時咧？即係當然我一定係會返香港，但係呢一刻我都講唔出究竟係幾時，因為有好多因素影響緊我嘅。咁而屋企人想再嚟嘅時候呢，佢哋到時可能2年之後、3年之後，佢哋仲有冇呢個適合嘅身體嘅條件去坐咁長途嘅飛機再過嚟見面呢？所以我好希望去做嘅其實就係記錄低每一件事，去講多啲嘢。就算條片好長，佢哋到時老啦、年紀大啦，佢哋真係再冇呢個
佢哋真係仲有冇呢個耐性，真係仲有冇呢個能力去睇晒我條片，去理解我條片講乜嘅時候，至少佢哋都仲可以聽到我把聲，至少都可以回憶緊我哋去過邊一度，我哋聽過啲乜嘅故事，我哋發生過嘅一切。所以呢個先我咁堅持10幾日旅行，我係自願地去被咁多嘅素材包圍，去影咁多唔同嘅嘢，去盡量想將一齊我哋經歷過嘅保留。所以我係唔會放棄去做呢樣嘢，因為就住目前嚟講，大概就係我能夠為佢哋留低嘅一份禮物。失禮晒，影住自己喊，好似唔係幾好咁。係啦，咁咧依家咧 IG 就好興玩嗰啲咩啊？你對上一次喊係咩原因啊？我好開心咧，我對上一次喊即係啱啱係因為屋企人嘅。我希望佢哋返到香港之後都可以健康繼續生活落去啦。咁啊唔使擔心我啦，我喺加拿大呢邊都過得好好。係啦，咁咧食完飯，我哋就出發返溫哥華啦。好啦，咁樣咧，我哋就返嚟溫哥華 Burnaby 嘅 Metro Town。哇，返到嚟咧真係好煩囂啊！呢個世界。好，咁咧喺返屋企之前咧，我都有少少嘢要處理嘅。咁啊，話說咧，我小弟嚟緊好快咧，又會考呢個沙灘排球裁判嘅試啦。咁我就需要去準備一啲嘅服裝嘅。咁我要去趁呢個空檔去處理咗佢啦。因為我今日再唔嚟咧，我就買唔切㗎啦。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要去買餸，幫手今晚加餸。好，第一站 Uniqlo 搞掂。喂，我想講咧，呢度買衫真係好貴。我揀3件嘢，2條短褲，1件 Polo。120蚊加紙，你唔可以搶，剩翻600幾蚊港紙啊！呢3件嘢，黐線！如果唔係我急住要咧，我都唔會硬食啊。不過冇辦法啊，呢邊嗰個實習試安排咧，真係有啲倉促，因為佢要就翻呢個比賽賽期啦，去俾一啲比賽我哋去做，咁所以咧，我都唔能夠及時叫屋企人咧喺香港幫我買過嚟，唯有喺度硬食啊！好啦，第2站。我哋要嚟 TNT， 我哋咧想買翻上次個斑點蝦，但係咧呢度哇實在太貴啊！你唔可以搶，明明上次個斑點蝦仲有折㗎，點解會冇咗㗎？好，重新嚟多次第2站，我哋去咗 PriceSmart， 撲你一街啦！你都係買40蚊磅，黐線㗎！你都係去搶㗎。好，結果我哋決定放棄咗買呢個斑點蝦，因為實在太貴啦。不過特價嘅季節已經過咗啦，唉，結果買蝦失敗，咁我哋就要返屋企啦，食飯啦。咁返到屋企食完晚飯之後咧，我爸媽咧已經攰到瞓唔着咗，咁樣咧，哇，今日真係飄低萬里長城返嚟，咁啊係啦，哇，咁啊1日啦，咁咧聽日咧就會係佢哋留喺溫哥華全日嘅最後1日啦。咁啊，我聽日咧都會做乖仔咧，咁啊陪佢哋嘅。咁但係咧，我都會係咁先。我哋聽日再講，咁啦，拜拜。最後1日，終於都要嚟啦！哇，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咁咧係時候佢哋要返香港啦。咁其實咧喺佢哋過嚟嘅呢2個禮拜咧，我真係冇晒時間觀念。我就係記得啊，今日係邊個團嘅第幾日啊？我今日要去邊？我完全係冇晒。究竟今日係6月幾多號咧？星期幾咧？係完全我都 lost 晒。哇！咁開心嘅時間就過得特別快。咁啊，係時候又要講拜拜啊！好老土啊！咁咧，依家已經係呢度嘅夜晚啦。咁啊，亦都幫佢哋 check in 好晒啦，搞掂晒啲行李啦。咁今日咧，其實我都冇乜點樣去拍片咁啊，因為我都好想抽1日嘅時間
放低我部相機，真係去同佢哋多啲傾下偈，講多幾句嘢，好純粹咁享受同佢哋一齊唔多嘅時間。咁我真係好開心，佢哋今次能夠過嚟同我哋一齊玩，去咗2個旅行團。咁啊，好老實講嘅，一家人啊，梗係要吵吵鬧鬧、嘈下交先係一家人㗎啦。我同大家講，我哋一家5口完全冇嘈過交咧，一定係假嘅。你咪要隨我，你嚟啦！你嚟啦！除咗一齊一打落嚟，yes！哎呀！嗱，依家咧係溫哥華時間6月14號星期六。咁咧有一樣好得意嘅事情，就係當佢哋翻到香港之後咧，就已經會係6月16號星期一。咁所以我爸爸咧就會好順利咁 skip 咗呢個父親節。阿爸，我有嘢同你講，你要望鏡頭過，父親節快樂。你小心，一路順風。媽咪，我都掛住你㗎。拜拜。係啊，我哋咁樣就分開咗啦。咁過咗今日之後，我又要繼續應付考試啦，跟住要做嘢啦。2個家姐又各自有佢哋工作啦，阿爸又繼續忙啦，媽媽繼續喺屋企做呢個家庭主婦，照顧屋企嘅一切啦。一切又要如常咁過。不過咧，唔好唔開心。我哋見到面，知道大家都安好，咁就足夠啦。咁咧之後，我哋都要好好繼續生活落去。下次無論係屋企人再嚟也好，我返香港也好，還是係我哋再喺其他國家再相遇也好，我哋咧都要期待住嗰日嘅到來。我哋一定會再見，放心啦，我會好好下試，然之後咧一定會得。繼續努力工作啊，咁樣咧都會繼續草中啦。然之後我哋就申請 PR 啦，然之後一切順順利利啦，開開心心啦，咁樣啦，係啦，唔使擔心。好啦，呢個歷時2個禮拜屋企人過嚟玩嘅呢個 vlog 咧，終於都完結啦。記住一定要等我剪片，然之後咧我哋一齊再嚟回味呢個旅行。好啦，我哋今日嘅片段就到呢度啦。我哋有機會再見，拜拜。咁話說咧，屋企人今次老遠香港過嚟啦，幫我拎咗好多嘢過嚟㗎。除咗係之前嗰啲書啊、衫褲鞋襪啊、嘢食啊、日用品之外咧，仲有2樣嘢，我真係好開心佢哋能夠即係幫我由香港拎翻過嚟。就係咧，我上一次喺巴厘島旅行嘅時候買嘅少少紀念品。咁巴厘島嗰次嘅旅行真係十分之難忘啦嚇，我都拍咗一系列嘅 video 啦，關於呢個旅程都有一個詳細記錄。咁咧呢樣嘢咧，其實都喺嗰條 vlog 片度出現過，但係我自己就冇點樣去介紹，留翻咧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巴厘島咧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啦，人都知啦嚇。佢哋其中一樣好出名嘅手信咧，就係滑浪板造型嘅一啲嘅飾物。我就揀咗當中嘅2塊啦。同大家介紹下，第一塊咧係非常之靚嘅，有巴厘風景嘅一幅畫啦。就畫咗一個喺呢個滑浪板造型嘅木板上面啦。背後咧仲宣示主權咧，印咗我個名上去嘅。真係好開心啊！因為每次一望起呢幅嘢咧，就諗翻起當時我哋見過壯麗嘅風景。好啦，第2塊滑浪板咧就係大啲嘅，佢又冇有其他特別顏色，就係關於一架電單車啦，停泊咗一個沙灘嘅一個場景嘅滑浪板。好啦，個問題又嚟啦，我冇車牌，更加就冇揸開越野電單車嘅。點解會買塊咁嘅嘢翻屋企呢？呢一切咧就要由一位台灣嘅 YouTuber 開始講起。佢就叫做老特。現時咧，佢係一位做緊呢個關於揸越野電單車行台灣唔同嘅山林道，去將一切佢沿路見到嘅風景啦，同埋佢自己感受去表達出嚟嘅一位 YouTuber 啦。佢係一位我非常之欣賞嘅人。點解呢？第一就係因為佢係現時非常少數
嘅 YouTuber 仍然肯努力去做一個非常之長嘅影片。咁咧佢嘅片段咧係講緊40分鐘起跳嘅。咁如果篇幅長啲咧，佢可能會分幾集啦，每集會有個半鐘等等嘅。咁啊，而家因為大家都知道嘅大時代趨勢咧，個個都係偏向呢個短嘅影片多啲嘅。咁所以好少人會堅持去做呢樣嘢，但係佢堅持緊。呢個 that's why 我係欣賞佢嘅第一點。咁第二點咧，其實就係關於佢揸呢個越野電單車對我個人嘅影響。係啊，影片係可以影響到好多人嘅。咁我亦都好陶醉喺佢嘅影片之中啦。我每次透過影片參與到佢嘅行程啦，都睇到佢由呢個預備啦，到佢去落實啦，到佢中間發生咗一啲嘅插曲啦，可能係因為真係一啲突發情況啦，又或者係可能個人唔小心大頭蝦咁樣，咁啊導致有啲奇怪嘅事發生咗啦嚇。咁佢會點樣去面對當下呢？咁啊，同埋佢嘅一啲感想啦，都好帶動到我嘅。咁我好欣賞佢嘅係咩呢？其實就係佢係一個好熱愛越野電單車嘅人。咁而佢因為熱愛住佢嘅生命，所以佢能夠排除萬難，勇往直前去做佢想做嘅事，然後終於睇到一啲佢想睇到嘅嘢，佢能夠帶到一啲好珍貴嘅影片翻嚟，就連作為觀眾嘅我都會戥佢開心。咁我就係不知不覺啦，咁啊俾佢感染咗。咁其實佢嘅片段咧都會令到我若有所思嘅。咁雖然佢係一個有國際車牌揸緊電單車嘅人啦，咁我就係一個考車牌考幾次都考唔到嘅一個普通人。咁但係其實喺我哋每個人自己嘅生命入邊，我哋好多嘅時候都係需要去勇往直前嘅。咁當然應該做嘅準備還是要做。但係更多我哋應該要有嘅就係踏出自己舒適圈嘅嗰份勇氣，因為有呢一份勇氣，然之後佢熱愛佢嘅生命，佢去勇於堅持，佢終於得到佢想要嘅嘢。咁呢一樣嘢就係好 impress 到我嘅。正如啦，我自己生命入邊都係有好多嘢，其實都係要勇於去嘗試啦，踏出嘅第一步啦，咁我先至可能會有意想不到嘅收穫啦。咁所以 that's why 我一望到呢一塊滑浪板，我又突然之間又醒起，咦？呢一個 YouTuber 影響到好多喎，我就同我媽媽講，我好想帶佢翻屋企，我一定要拎佢去加拿大，呢塊嘢一定要陪我。咁啊，終於咧，屋企人就幫我拎咗翻嚟啦，咁我就非常之開心。Hello， 媽咪，俾你睇啊！你睇下，佢牌攞咗啦，考到啦！